你公然約我出嚟食晏，係咪公司有事啊？記唔記得你哋兩間公司合併緊時候，所有股東嘅股份都有個禁售期？記得，一般嘅禁售期係18个月，而鄭爸鄭媽嘅持股量係比較多，咁所以咧要2年之後先可以將佢哋嘅股份賣出。咁除咗黃生同埋火姐之外，許大少同許怡少嘅股份係咪都係2年？應該係啩？究竟咩事啊？我收到消息，許怡少將自己部分嘅股票賣咗俾徐爺。人都叫佢做金融大暴龍嗰個徐爺。我終於明白許怡少點解咁堅持做靚盤數，托高個股價。原來就係為咗方便自己啲股票可以高價套現。上次收胡勇嗰件事，唔應該放過佢。我就係擔心黃生太好人，如果今次再放虎歸山，對公司影響好大。你等我翻去了解一下許怡少嘅股票禁售期有幾耐先。如果佢真係偷報案咗啲股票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係啊，呢件事咧，你都係唔好掂。我覺得自從咧胡勇事件之後，許怡少咧有針對你，你等我處理。喂，丹奴，喂喂，咁陌生嚟探我哋啊？大家好，係我請佢上嚟嘅，請坐。好。你請得丹奴上嚟，係咪有啲咩特別嘅嘢要講啊？係。太子女又有咩搞作啊？許怡少，你唔搞咁多嘢嘅話，我就唔使勞煩丹奴上嚟啦。Minus， 究竟咩事？許怡少之前提議過，話將公司下年度部分嘅預期盈利擺喺今年全年嘅業績報告嗰度，做靚公司盤數，抬高公司嘅股價。話就話係睇探下年嘅經濟，預留庫存位去應付市場嘅變化，但係其實係謀取私利。Watch your mouth！ 如果我唔係小心謹慎嘅話，就唔會請丹奴上嚟啦。其實公司咧嘅呢個股價而家逆市上升係好好景噶嘛，點解會話 Adam 係謀取私利咧？佢就好景，佢抬高公司嘅股價，然後將自己嘅股票按咗俾徐爺套現喎。徐爺係出曬名嘅金融大暴龍喎，難聽啲即係佢係大耳窿。許怡少啊，呢個人惹得㗎。我已經問清楚丹奴。他說其實我們合併之後已經列明了，現在你手頭上面的股票是有2年的禁售期，現在是還未到期的。是的，丹奴，在禁售期內按股票套現有沒有法律責任？當然有啦，拉得的了。這樣說，證券及期貨條例規定，上市公司的董事必須要披露公司所持有股份的權益，違者等同違法，涉及的是刑事罪行，嚴重的可以判監2年。啱啱大家先傾話唔好理嗰啲女人嘅小風波，我哋男人係做大事嘅，大家齊心搞好公司。你而家我而家點啫？我做靚公司盤數，推高公司嘅股價啫嘛。你同大哥都知噶，你睇我睇噶。而家公司嘅股價逆市上升，你份身家個個都暴漲咗。我係好人嚟噶，好人當賊辦。你做咩猛咁扯開話題啫？你心虛啊？好，我哋每一位股東都有實物，有股票喺手嘅。咁啦，我哋攞曬自己啲股票出嚟，咁咪一清二楚咯。好啊，我哋翻屋企開個夾萬就攞到翻嚟噶啦。我最中意玩擺上台，我哋一於全部曬你啦。車程來回唔使一粒鐘啊！出發！黐線嘅你哋，我都費事同你玩。各位，其實大家都係求個清楚明白啫。如果你唔同我哋合作嘅話，我哋有理由懷疑你真係有咁做嘅喎。我講多次啊，我冇做到，唔好砌我三豬肉。咁樣啦，我建議為咗釋除大家嘅疑慮，不如你拎啲證明出嚟咪得。丹奴，原來你都係姓黃嗰邊嘅，我今日睇穿你啦！我都費事同你哋講，我好驚啊！有人發爛渣啊，想攞紅牌搏離場啊 ！Adam， 如果真係有咁做嘅，請你哋。再俾多次機會佢，你仲放過佢？阿人哋大哥有首歌叫做《愛你變成害你》啊，你有聽過冇啊？許大少，即善放生，本來係功德無量，但你而家放虎歸山啊！呢只老虎啊，仲會四處周圍繼續咬人噶，個後果你要自己負責啊！最怕最先反咬嗰個係你呢位大哥啊，黃生。
媽咪啊，爹哋咁夜都未翻嚟嘅。我打咗電話俾佢噶啦，佢又翻緊嚟。爹哋 ，Uncle Adam 嘅事，你打算點樣處理未啊？我仲未認真問佢。坐低先。如果 Adam 真係有做過嘅，佢犯法嘅喎。係啊。係，你哋亂講啲乜嘢啊 ？Alan 啊 ，Adam 咁樣做係有原因嘅，你唔好怪佢啊。原來咧早翻咗嚟屋企，做咩啊？想揾媽咪做擋箭牌？唔係，我見佢唔開心，問佢咩事，佢冇將我做擋箭牌。我未老懵懂到連黑白對錯不分嘅。大哥，姓黃嗰班人喺度，我講咩你實聽唔入耳。你可唔可以冷靜啲聽我講下？上次回想嗰件事，我已經對你好失望。今日開會嗰陣，你知唔知我忍得幾辛苦先冇當眾問你啊？係，我係將我份股票按咗俾徐爺。你唔好發脾氣住，你聽我講。Uncle Adam 啊，咩理由都好，呢個係刑事罪嚟噶。你冇大冇細，你坐翻低啊 ，Bell。你有冇諗過，我犯法都要做係為咗邊個先？我咁樣做係為咗許家嘅啫。最近有個靚殼，我好想要，所以我刻意抬高個股價。我冒住金秀奇未過嘅風險，都將我自己嗰份股票按咗俾徐爺，套現出嚟買呢個靚殼。你知唔知我好想快啲搣咧就奶茶除掛翻喺我哋許昌行十二個招牌啊！喂，你同黃家就三年嘅分手協議，而家兩家總算係慢慢磨合到啦。点解你咁心急啊？唔好意思，黄家嗰班人，你忍得住，我忍唔住。呢个壳又平又靓，唔买真系走宝噶。就算系未到我哋分拆嘅时候，买翻嚟摆喺度，有个希望都开心啊！买翻嚟用嚟提醒自己，做好随时同黄家分手嘅准备咯。Alan，Adam 真系好有心，你唔好怪佢噶。佢最唔啱就係一時衝動，心急想買個靚殼，先至按咗啲股票。你唔好怪佢，原諒佢啦。媽咪啊 ，Adam 佢真係做錯咗㗎。媽咪，上市公司董事必須要披露公司所持有嘅股份權益，而 Adam 佢仲係私底下按咗啲股票，仲係喺禁售期內添。咁你而家又想報警拉我坐監啊？今日喺個會度，你掃台走人。黃生佢哋就拒絕再傾，個勢睇嚟咧就係想查清咗之後舉報你啊！媽咪，唔可以俾佢哋咁做噶，唔可以噶。之後我想揾阿黃生再傾，佢唔肯見我，火車擋曬路啊，同我講我冇得傾。我真係好慌，我等到我哋收工，我一路追住佢哋落停車場，一路嗌，我好艱難先得到黃生兩個字話，算啦。Adam， 你一定要盡快揾阿徐瑩，攤單咗個交易。如果唔係，我想幫你都幫唔到啊！我會噶啦。Uncle Adam， 黃家佢哋仲肯放過你，佢哋真係算唔話得噶啦。哎呀，如果有咩事，對公司都唔好啦。係咯，姓黃嗰家人成日都話一家人啊嘛，咁講倫理，咪唔好講法理咯。Adam， 我知道你今次系为咗我哋许家，我话 pshit， 但系呢咁踩界咁冒险嘅事，你可唔可以应承我，以后都唔好再做啊？唔会噶啦，大哥。大哥，你应承你喺适当嘅时候，我会提早同黄家倾分拆，我会尽早挂翻你太公嘅招牌。OK， 你而家睇紧嘅 TVB USA 官方频道，想睇更多 TVB 精彩嘅节目片段，就快啲揿埋下边呢一个钟仔订阅啦！